同大家講下餐廳嘅環境先。我入到嚟幸運樓之後，發現咧，哇！呢度樓底超高。如果舊嘅幸運樓咧，叫做比較簡陋嘅話，呢度嘅裝修真係金碧輝煌。三樣熱嘅嘢，我哋最後試埋呢個桂花糕。嗱，如果你要我雞蛋裏邊挑骨頭嘅咧，就真係有少少骨頭啦呢度。13中一個廣州好老牌嘅名校，我諗佢應該算得上係名校嚟㗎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海珠廣場。今日我打算帶大家去幸運樓飲早茶、食點心嘅。我而家所在位置係海珠廣場啦。咁幸運樓呢間酒家咧，以前嘅舊址就喺泰康路嘅。有觀眾就會問啦：你肯定係咪搞錯咗地方咧？佢已經搬咗好耐㗎喎。係啊，冇錯，我係冇搞錯地方。佢哋已經數年之前咧，由泰康路搬咗過去北京路名盛廣場㗎啦。我哋先帶大家過去睇下佢哋嘅舊址先。幸運樓咧喺泰康路，由1992年已經開始成立喺度運營服務附近嘅街坊㗎啦。差唔多30年嘅時間咧，卒之因為都係租約啊各種原因，就只能搬過去名盛廣場繼續運營啦。還好呢啲老品牌咧，喺廣州老街坊心裏邊亦都係屹立不倒多年，搬咗過去生意一樣咁旺盛，同埋環境亦都係好咗嘅。因為點解我咁熟咧？其實我自己結婚咧就喺幸運樓擺酒嘅。當時都因為我自己屋企人唔多喺廣州，所以咧擺嘅為數唔係好多，計埋同學啊，計埋親戚朋友啊，甚至乎連司機大佬都計埋啦，都係唔夠20圍台。嚟返到泰康路咧，當時嘅情景好似琴日發生咁樣歷歷在目。以前嘅幸運樓咧就喺我身後呢個入口上去嘅。幾多樓我實在係忘記咗啦。裏邊始終係一啲比較舊嘅樓宇，所以咧係逼傑啲，樓底亦都唔係太高嘅啫。因為可能東主佢哋想統一運營啦。呢度其實已經變成一個賣首飾嘅地方，賣嗰啲小首飾嗰啲地方咧，好多年㗎啦。好啦，廢話少講啦，我哋快啲過去名盛廣場。喺呢度行過去，應該都唔係好遠嘅啫。佢係比較接近北京路地鐵站嘅。我哋過咗去，再同大家講交通路線啦。OK， 咁又同大家講下去幸運樓嘅交通路線啦。如果你坐地鐵嚟到北京路站嘅 B 出口出到嚟之後咧，見到天河城呢幾個字，就一路往北行，穿過北京路，大概去到惠福路交界，咁就差唔多到我哋要去嘅餐廳啦。另外有個地方想同大家解釋一下，大家會唔會見到前邊呢度寫住天河城幾個字？有多年未曾翻過嚟廣州嘅觀眾可能覺得好奇怪，天河城唔係喺天河嘅咩？呢度係有一個少少嘅誤區嘅，因為天河城其實係一個集團嚟嘅，佢會喺廣州唔同嘅地方開好多商場叫天河城，譬如番禺有天河城啦，北京南路呢度有天河城啦，甚至乎等下我哋去到嗰度都係叫天河城嘅。佢哋係由粵海集團嚟運營，所以大家千祈唔好搞錯，以為天河城就喺天河，其實並非如此。好，我哋快啲行啦，大概喺呢度過去慢慢行嘅話，10分鐘就會到㗎啦。喺過去幸運樓嘅路上咧，亦都會經過麗都酒店。相信有嚟過廣州，甚至乎
香港嘅觀眾呢，應該對呢個酒店都唔陌生啦。我記得以前大概5、6年前啦，呢個叫潮流啊，係俾海印集團嚟運營佢嘅商業嗰部分嘅。咁啊，當然依家好似海印集團已經撤咗場㗎啦。咁嚟到見到永漢電影院呢幾個大字，就講明我哋已經嚟到北京路步行街啦。呢度因為而家淨係朝頭早8點半，過路嘅行人呢都唔會係遊客嚟嘅，因為冇商店而家開門㗎嘛。經過嘅路人呢，大多數都係上班族，佢哋要經過呢度返工。嗱，咁我哋終於就翻到嚟名盛廣場啦。嗱，大家睇見我啱先講嘅都冇花架啦，係咪？天河城百貨，呢度離剛才我哋經過上一個天河城呢，大概也就係10分鐘嘅路程嘅啫。咁喺鏡頭慢慢往右轉，就會見到幸運樓3個大字㗎啦。我就喺嗰度上去嘅，佢哋應該係喺8樓嘅餐廳。嗱，我又再囉嗦啲同大家講下我所在嘅位置嚇。面前就係我剛才行入嚟嘅地方啦。將鏡頭慢慢轉過嚟呢，就係39宗，但係而家已經變成13宗。再往左轉，大家見唔見到呢棟樓呢？就係剛才我哋經過嘅麗都啦。OK， 咁又嚟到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呢度嘅茶位呢係8蚊一位嘅。咁啊，有觀眾可能講：哇，貴啲喎！但係喎，咁樣嘅環境，我覺得係 OK 嘅喎。咁佢哋呢亦都係會將小點、中點、大點嘅價格全部好清晰咁寫住喺呢度嘅。咁至於嘢食方面呢，其實我係最期待呢個墨西哥叉燒包同埋酸辣牛雜湯嘅，但係好可惜兩樣都冇。唔知會唔會係因為新春期間所以唔提供呢？咁因為我今日係一個人過嚟嘅，所以呢，我反而想點翻呢個58蚊嘅新春套餐，裏邊會有乾蒸啦、蝦餃啦、蓮藕酥啦同埋桂花糕各2件。其實呢個配搭又幾好喎。嗱，傳統嘅有啦，譬如乾蒸同埋蝦餃，而蓮藕酥同埋桂花糕呢，喺其他嘅餐廳唔係成日可以食得到嘅。咁我哋就決定點呢一個啦。你好，我要呢個剔就係啦。哦，係啊，你要邊個？呢個有啊嚇。好，唔該你。同大家講下餐廳嘅環境先。我入到嚟幸運樓之後，發現咧，哇！呢度樓底超高。如果舊嘅幸運樓咧，叫做比較簡陋嘅話，呢度嘅裝修真係金碧輝煌啊！而且每張餐台咧，佢間隔都唔會話太細嘅。咁啊，同時佢哋朝頭早就做早茶啦，到喜慶時節啦，呢度仲可以計嚟擺酒嘅添。同埋因為係大集團經營啊，所以咧佢哋嘅衞生環境啊都係好企理嘅。譬如話每位餐台上邊每位客人咧都係提供咗一個公筷一個自己嘅筷子啦。咁另外茶咧，佢哋嘅服務員亦都係會幫你全部洗乾淨晒，唔使好似之前有觀眾同我哋講話點解你哋廣州食飯飲茶要自己洗碗啊？咁佢呢度雖然收8蚊一位茶，好似睇上去有啲貴，但係有咁樣嘅環境、咁樣嘅服務，確實都係唔錯。不過有一個地方我就想吐槽一下啦。我哋要講嘅唔係佢加一，而係我今日咧坐緊一張係4人台嚟嘅。咁到嚟我坐低啦，服務員姐姐係好客氣嘅，係好客氣㗎嚇。佢話：哎呀，先生啊，真係唔好意思啊，你一個人可能要搭台喎。咁我話：哎呀，我又唔想搭台喎，咁點辦呢？佢話只能收2個人嘅茶位。我今日呢餐係俾咗2個人茶位嘅。既然人哋係好善意咁提出咗，我就接受到，只有接受啦嚇。所以我建議大家各位觀眾，如果下次嚟到咧，最好帶埋你嘅老友或者屋企人一齊過嚟，咁就最好啦，唔使蝕多個茶位啊嘛。
嗱，既然講得幸運樓係主打做婚宴嘅一個好著名嘅酒樓啦，咁我又同大家講下佢哋婚宴有咩選擇啦。先同大家講下最平呢一個啊，2880 10位用嘅，咁啊佢係提供咗五福臨門啦、滿堂笑哈哈啦，笑哈哈我估計應該係蝦嚟嘅，咁啊仲有丁啦、海斑啦，各種仲有雞嘅。咁價格咧睇上去其實又唔算太貴喎。我記得我結婚嗰陣咧，大概都係使咗3000蚊嘅。咁但係當然啦，嗰個係13、14年前嘅事情，同依家嘅物價比係冇可能比嘅。當時我使到差唔多3000蚊，應該係酒樓裏邊最頂級嗰個選擇嚟㗎啦。咁啊，同大家講下呢度最貴嘅一個婚宴係有啲咩食先？咦，差唔多就係我結婚嗰啲嘢嚟啦。嗱，呢個7980 10位用。每圍咧送紅酒啦、啤酒啦同埋大橙汁。我記得當時係冇送紅酒嘅，但係嘢食亦都差唔多，有乳豬全體啦、焗龍蝦啦、遼參有冇我實在唔記得啦。翅係有嘅，鮑魚都有，斑都少唔得。咁啊，仲有金牌脆雞，我仲好記得嗰款菜式。因為當時咧，我好記得我同個老婆咧，淨係食咗2味餸嘅啫，因為結婚你要去周圍敬酒噶嘛，係咪？咁啊，淨係食咗雞，我大姑媽夾俾我嘅，真係威嘅。然之後就仲有龍蝦，我就食咗呢2樣嘅啫。好，咁我嘅嘢食就上咗嚟啦。佢哋係用一個碟嚟裝住嘅。咁啊，其實個擺盤係幾靚㗎，老老實實啦。不過因為始終比較傳統，我都係中意用嗰啲籠裝住嘅咯。不過點講都好，最緊要味道好食就得啦。先試個蝦餃啦，梗係睇上去都幾飽滿嘅喎。同埋咧嗱，大家睇見啦，係有黐嘅，但係唔算話黐得好犀利，唔會話嗰種一黐就碎開個皮嗰種咯。咁如果佢裏邊咧係有爆汁有湯汁比較足嘅咧，咁就應該為之比較上乘啦吧。試下先，見到有少少汁流緊出嚟喎。好，啱先我哋係試過一隻蝦餃，食落去又唔錯喎。唔算話好爆汁，但係咧食得出佢裏邊好多蝦嘅。嗱，我呢隻拆開俾大家睇過。蝦佢唔算話勁大隻嗰種，但係數量有好多。同埋咧，我係唔中意有啲餐廳佢哋做嘅蝦餃喺裏邊放咗魚肉㗎。我條脷唔算叻，但係我至少食唔出佢係有放咗魚肉，而應該係一種有少少好似肥豬肉嗰種回甘味，幾好嚇。係我近期食過比較唔錯嘅蝦餃，而且大家如果諗下，58蚊嚇呢個拼盤，同埋佢裏邊有少少筍，唯獨爭啲咁多嘅咧，就係個皮厚咗啲。咁啊，因為個皮厚，可能正係因為咁。佢就冇咁容易散啦。魚與熊掌不可兼得，針冇兩頭利嘅。如果個皮太薄嘅話，散開晒，咁又唔靚嘅啫，係咪？食啦！食完蝦餃，我哋嚟試下呢個熱食嘅燒賣啦，乾蒸燒賣。見到上邊咧有少少蝦子啦。通常食日式壽司都會有嗰種咧，先試一嚿先，例牌成粒抌落口，哇！睇上去 size 都幾大喎，起碼大過啱先嗰粒蝦餃嘅，唔知一啖食唔食得晒咧。嗱，乾蒸燒賣我就唔同大家拆解啦。我好中意佢裏邊咧係有放冬菇嘅，係有一股好濃郁嘅冬菇味，同埋咧我自己其實係好唔中意食肥豬肉噶嘛，大家都知啦。佢裏邊咧有肥豬肉，但係唔算太多，啱啱好可以提到嗰一種回甘嘅感覺啊！食得出佢裏邊係有好多餡料嘅，好多唔同嘅餡料，係好俾心機做，而唔係話是但放啲嘢落去啊，執啲肥豬肉啊，執夠佢啊，甚至落魚肉，咁但係佢係冇嘅，呢一點真係幾好。不過咧，對佢比起我曾經食過嘅喺香港71食過嘅魚肉燒賣咧，都仲係有啲差距，即係唔知點解我咁中意食魚肉燒賣嘅。好，咁啊食完兩個熱點都唔錯，我哋嚟再試下個甜點啦。嗱，我估呢個應該係甜嘅啫嚇。呢個叫蓮藕酥啊！哇，喺外邊嘅餐廳咧確實唔算常見。咁
咁佢就係將個點心嘅造型咧係做到好似個蓮藕咁嘅，應該都幾鬆化嘅。而且咧摸上去咧仲係熱嘅，輕輕揸住，唔敢好大力揸。我落手啦，因為我嘅手已經清潔過㗎啦嚇。啱啱試過一啖，佢外表咧係好鬆脆嘅，然之後咧食到裏邊嗰啲一絲絲，好似做到炸春卷裏邊咁樣，但係咧佢就冇放五香粉，同埋係食到爽口嘅，咁梗係一蓮藕，梗係爽口㗎嘛。如果稍嫌有咩不足嘅咧，我就稍嫌佢可能油又唔叫油益味嘅，油味重咗少少，但係都正常嘅一個酥，佢應該係用焗嘅方式吧，我估計。然之後咧，整個酥咧食落口又唔會太漏喎，可能就係因為佢調個味，唔會放好多調味料喺佢個餡料裏邊，所以食起身都冇話好重嘅油膩嘅感覺嘅。食完3樣熱嘅嘢，我哋最後試埋呢個桂花糕。嗱，如果你要我雞蛋裏邊挑骨頭嘅咧，就真係有少少骨頭啦呢度。成餐所有點心落到嚟，真係要挑骨頭嘅，我認為只有呢度，滴咁多啦。瑕不掩瑜啊，我都覺得。不過咧，千祈唔好同女朋友或者老婆過嚟食，佢見到個心咁樣崩咗少少咧，成個心情都唔會好嘅。咁啊，至於我自己個人嚟，就梗係冇乜所謂啦。最緊要好食啊嘛，係咪？講下佢味道啊，最上邊呢一層咧係桂花味嚟㗎，中間呢個係椰子味。大家估唔估到下邊呢個咩味道？有冇人知道啊？梗係唔係朱古力味啦，佢係紅豆味㗎。我比較中意佢椰子味呢一部分咯。我諗我老婆應該會中意紅豆嗰部分。其實呢餐落到嚟咧，就算減翻我俾多咗8蚊嗰個茶位都好，如果同老婆2個人過到嚟，亦都係消費咁多就得㗎啦。好多街坊過到嚟咧，一家2口兩老子過嚟飲餐早茶，傾下偈，咁靚嘅環境，我覺得真係唔錯。咁至於你話味道咧，唔算話驚為天人嗰種，但係你要考慮埋個價錢喎，係咪？食啦，唔好講啦。Hello， 各位觀眾，我又食飽啦，最終埋單係74蚊嘅。如果減翻嗰8蚊雞，也就係60幾蚊嘅啫。總體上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啊？我最中意反而係最尾嗰個甜點喎，嗰個桂花糕啊。雖然佢係真係崩咗少少角，但係真係瑕不掩瑜，而且成個餐食落嚟咧，前面嗰3樣嘢都幾流。啱啱食埋最後嗰個桂花糕，非常之好，成個人就舒服晒啦。大家應該睇過我唔少飲茶影片，好多時候都係要打包嘅。你估真係打包咩？其實好多時候咧都係會食得好漏啊，咁啊唔想浪費食物，咁啊帶翻去慢慢再食啦。但係今日我哋係冇打包嘅，講明佢其實味道真係唔錯。咁好啦，既然我哋嚟到魚生市呢邊，上次我又經過13中啊、39中，有好多觀眾都話：哎呀，想我再拍下喎咁樣。咁所以我哋就喺附近再行一下，喺我右手邊就係39中啦。咁我哋會喺前邊呢條路行過去，一過翻嚟就係魚生市啊。魚生市往右轉就係39中。我哋睇完39中之後咧，再過去13中嗰度睇下。嗱，我喺度再次同大家説明，因為佢哋已經合併咗㗎啦。咁啊，我唔再重複講話13中，你哋會可能唔係好知我講緊咩嘅，所以我都會繼續稱魚生市呢度叫做39中。咁呢個鐘數咧已經係差唔多10點啦。路上邊嘅行人咧並唔算太多，因為依家係放緊暑假㗎，所以學校其實係冇開門，即係冇同學仔返學㗎啦。如果我冇記錯嘅咧，39中係冇高中嘅，因為佢只係13中嘅初中部啦，喺門口寫住啦。咁如果一啲高3畢業班，今日佢過多幾個月就高考㗎啦，咁佢只有放2日假嘅啫。但係初中咧就應該相對冇咁緊張嘅，就唔會話有啲同學仔今日翻嚟上課咁嘅。39中俾到我最大嘅感覺咧，佢門面唔算話太大嘅，但係其實學校裏邊都比較大嘅。同我以前讀過嗰啲小學啊、初中比咧，都係啊，佢最起碼比我以前讀過嗰啲學校要大咯。
咁我自己咧都有兩個親戚喺呢度，都唔叫親戚啦。我舅父個仔表弟啊喺呢度讀初中嘅。我仲有係我另外一個表弟，我姑姐個仔隔離屋，其實就好熟噶，因為都係由細玩到大，差唔多幾年嘅，咁咪叫阿俊啊，亦都係喺39中呢度讀書畢業嘅。咁如果話上下九嘅23中咧係最近上下九步行街，最近嗰啲商業區嘅咧，39中我覺得都算上係另外一個比較近步行街嘅地方啦，因為距離北京路就係一步之遙咁大把，喺呢度行過去咧2分鐘我諗都唔使嘅。咁喺魚生市呢度咧，同以前唔同啊，係多咗好多呢啲餐廳仔啦，譬如話有前面呢啲螺絲粉啊，又或者呢個粵菜中的西餐廳啊，唔好意思真係未聽講過。我仲記得以前呢度曾經有一間餐廳係食煲仔飯好出名嘅。我曾經帶過個女同個老婆嚟過呢度食，個女仲好細個嗰陣咧，唔中意食嘢㗎，咁個老婆成日逼佢食嘢喎，咁啊喊喎，仲行到出嚟路邊添，咁啊嗰陣咁細個，好驚佢走失㗎嘛，係咪？哇，打到佢咩咁，喊咗成晚，好搞笑嘅。但係嗰間電飯煲仔飯好似都已經冇咗啦。咁如果呢條路咧，大家應該最熟悉嘅咧，就係呢一個啦。聚寶乳鴿喎，其實我喺而家呢個位置咧，都係聞到嗰啲炸乳鴿嘅香味嘅。咁啊，佢哋將個門面換咗過嚟呢邊。如果我冇記錯，佢以前門面係對住惠福路㗎，嗱就係呢個啦。聚寶乳鴿王。以前咧讀初中啊，華僑中學啊嘛，咁啊有時候會經過呢度，每次嗰陣係唔知道聚寶乳鴿王㗎，係唔識㗎。咁每次經過呢度咧，覺得哇，點解呢度咁香嘅咧？係咪呢度有咩快餐店啊好嘢食咧？咁自己慢慢大個咗先知道，原來呢度就係聚寶乳鴿王，好出名嘅聚寶乳鴿王啊！行到嚟呢度，我突然間醒起咧，上次好多觀眾要求話，不如過去西湖路嗰間小學睇下。我已經忘記咗嗰間小學而家係點啦？究竟係叫西湖路小學啦，定係教育路小學啦？實在真係唔記得咗啦。既然咁近，我哋一步之遙就過去睇埋佢。我哋面前就係惠福路，同樣因為佢比較接近北京路，所以亦都係好多食街。咁當然啦，都係嗰句啦，因為而家係朝頭早10點鐘，冇遊客過嚟呢度食嘢，亦都係好正常嘅。咁繼續往前行少少咧，就有我喺廣州唯二2間最中意嘅泰國菜。有一間喺萬寧匯天河嗰邊嘅，呢個係另外一間。呢間開咗好多年㗎啦，永豐泰國菜。咁佢係永盈茶餐廳旗下嘅一個餐廳嚟嘅。我哋去門口睄下，佢裏邊嘅裝修係好特別嘅，係真係一種感覺咧，令到你好似翻到去曼谷嘅餐廳咁咯。咁裏邊亦都會有泰皇嘅像啦。如果你喺廣州嚟講咧，能夠揀到咁有泰國裝修特色嘅餐廳咧，價錢又唔算話極貴，其實並不太多。佢哋啲嘢食都好泰國 feel， 泰式海南雞飯、魷魚。呢個青木瓜沙律，每一次咧食咧，我都係想點，但係唔敢食嘅。呢個好難入口，但係好食嘅。咁啊，仲有哇生蝦刺身。咁上次有一次直播喺昌崗嘅時候咧，亦都同大家講過啊。廣州所謂嘅港式茶餐廳咧，其實對於我哋廣州人咧，淨係認可呢一間嘅咋。港式茶餐廳淨係認可呢間，至於其他嗰啲連鎖經營嗰啲咧，唔係嗰陣除咯，唔係嗰陣除，只有呢間喺我哋心目中先係值得稱得為喺廣州嘅比較地道嘅港式茶餐廳咯。不過我都係中意泰國菜多啲。好啦，廢話少講，繼續行啦。我而家行緊呢度咧，就係教育路啊！咁啊，教育路咧近10年8年已經變成一個咧喺廣州食日式料理比較好嘅地方，選擇好多。譬如有呢個我自己都比較喜歡嘅福島啦，又或者從未試過但係好期待嘅壽喜鍋放題啦，甚至乎燒肉即係烤肉啦，烤肉嘅放題都係有嘅，價格都唔平㗎嚇。
299蚊一個套餐係雙人餐嚟嘅，又或者100分鐘嘅放題啦。不過放題佢好似冇寫幾錢喎。咁當然仲有我自己最喜愛嘅兩間一個大紅同埋摩打啦。喺珠江新城咧，大紅啊有一個分店，佢哋係圍住嗰個吧台，然之後個師傅咧即場攣個壽司俾你食嘅，仲熱嗰種咧，真係幾好啊！不過價錢唔平咯。咁啊，至於摩打食堂咧，就係食嗰啲壽司飯啊，好大碗嘅。我唔知佢哋依家仲係咪有好似以前咁飯係任加嘅。咁但係我覺得咧，一碗飯嘅話，再加埋其他小食咧，已經夠晒飽㗎啦。唔知大家以前有冇喺廣州住過？知唔知呢度最出名係咩呢？大概喺80年代到啦，呢度最出名嘅就係西湖夜市。因為你要知道咧，其實喺全國嚟講咧，當時因為廣州比較接近香港啊，當時咧廣州咧嘅服飾係帶領全國潮流㗎，係啊，好多北方嘅人咧，佢哋都係以擁有一件喺廣州買到嘅褲啊衫啊為榮，着住佢好光鮮嘅。話咁快就去到我哋要揾嘅小學啦。睇下而家係變成咩樣，好似已經關咗門咯喎，可能已經變成係一個教育局下邊嘅地方嚟㗎啦，就係呢度。冇錯啦，終於記起呢度就係教育路小學，上邊仲隱約見到有幾個字，可能等到開學嘅時候咧，佢哋會重新整飾翻好嘅。我喺呢度睄下裏邊咧，喺呢度睄埋去先。哇，唔係喎，大家睇下，好似一個廢墟咁喎，上邊嗰啲樹葉幾多？唔知道到開學嘅時候咧，會唔會有同學仔喺度翻學啦？下次如果有機會經過，再同大家睇下。咁見到都仲係未拆嘅，係啊。咁至於小學對面咧，就係南方劇院啦。我哋都過去睄下，睄埋之後就過去13中門口。咁南方劇院呢度咧，其實都係仲會有 show 睇㗎。嗱，睇見啦，有時候有粵劇啦，上邊有位粵劇老倌。咁恕我孤陋寡聞，我真係唔知佢哋係邊位啊。而家睇上去好似粵劇少啲啊。早幾次過嚟咧，全部都係寫滿幾時有粵劇播啦。下邊睇下播出時間係2月16號星期三晏晝1點15分。嗱，翻到嚟西湖路，亦都不得不提呢一個廣州好出名嘅鞋鋪大學鞋店啊！依家已經變成一個咁細嘅鋪頭鋪面啊！廣州老字號大學鞋店，見到入邊有兩位阿姨喺度留守大本營，堅守係一種美德嚟嘅。好，咁我哋終於翻到嚟文德路啦。我正前方東方文德啊，哇！而家喺度，佢哋應該係商場喺度同啲商鋪賀年啊，請咗隊醒獅隊過嚟。好，廢話少講，對面就係13中。其實去13中之前咧，我哋係會先經過文德路小學嘅，就喺前面文德路小學。文德路小學咧，亦都係廣州市其中一間公立數一數二嘅好學校嚟㗎啦。好似有幾年評分仲排到第一添。馬路嘅對面咧就係文德路小學。嗱，確實睇上去同剛才
見到教路小學咧係咪有天淵之別咧？我先假設教路小學應該係會繼續有同學仔返學先啦。如果係咁嘅話，文德路小學呢度即使今日放緊寒假都好啦，佢學校門口咧都唔會話搞到好寒酸啊、污糟邋遢咁嘅。差唔多到13中門口咧，又嚟到文物總店啦。我忘記咗係86年定88年左右嘅時間咧，呢度曾經發生過一次大火㗎。因為當時外公咧仲住喺附近，我爸爸仲專程過嚟睇下佢老人家會唔會受到咩影響。咁當然其實梗係冇事啦。依家文物總店。咁喺文物總店對面咧，其實就係省中山圖書館嘅舊址嚟㗎。咁因為裏邊資訊比較多，我就唔喺今日影片同大家提及啦。我哋快快脆脆去睇埋13中，而喺呢個角度望埋去咧，城隍廟好似好熱鬧喎。不過我哋上次已經行過城隍廟，今日就唔再涉獵啦。睇下正月15有冇機會啊！正月15嚟行完城隍廟，再嚟行城隍廟，再去埋越秀山公園睇燈，咁啊應該幾完美嘅一個安排啦。好，隔離就係13中。我記得13中以前嘅門口好似唔係呢一剎㗎，我忘記咗係與唔係啦嚇。13中一個廣州好老牌嘅名校，我諗佢應該算得上係名校嚟㗎啦。13中咁喺呢個角度望埋去咧，學校裏邊係真係好闊落嘅。遺憾地，我一次都冇機會入過去咯，就係呢度啦。咁喺13中隔離咧，就係廣州一個最出名嘅老字號志美齋。我早幾日直播嘅時候咧，仲同大家講話志美齋好似搬咗咯喎。其實原來唔係嘅。小時候去外公屋企嘅時候咧，經常會經過志美齋噶嘛，係咪？都聞到門口係有一股好濃烈嘅醬油香味。咁但係當然啦，依家就冇咗呢種醬油香味啦。同樣佢亦都係隸屬於嶺南集團旗下品牌。嶺南集團咧，其實就等同於一個廣州市政府或者叫國資委啦，國企，一個大型嘅國企嚟嘅。咁佢旗下有好多花園酒店啦，最耳熟能詳。27層啦，廣州賓館都係屬於嶺南集團旗下嘅。當然其實仲有好多，我一下子講唔出咁多嚟嘅啫。咁好啦，今日我哋嘅影片亦都已嚟到13中作為結尾結束，我哋約定你下集見啦，拜拜。